陳展鵬最近嘅工作真係排到密一密㗎。呢日佢係同麥長青、李思琪、梁嘉琪以及黃翠如等出席新劇《心路 GPS》嘅記招。今次煎餅會飾演一位電視導演。對於今次嘅劇集，煎餅都好期待啊！呢套劇直頭好互動添啦。當你睇劇本嘅時候，我做一個導演啊嘛，咁又有攝影師又話麥包啦。咁但係真實拍嘅時候都有攝影師有導演噶嘛。又唔掂啊！喂，幫手先，嗰度點搞先？你咪幾慳時慳，你幾互動又可以望佢哋啲神態，就演翻啲神態得㗎啦。好正㗎呢個劇，即係咩就地取材啊嘛。就地取材。如果遇到啲排廿次剔廿次拍10次都剔鬼錯啲，又可以照跟佢啲嘢，完全日枕住咁排，休息都冇鬼埋嗰啲，好多㗎我哋啲。其實唔單止演戲嗰陣可以喺現場偷師噃，就連劇中嘅造型都可以參考一下一班工作人員，好似麥包咁已經做足晒功課啦。我係一個電視台 fit 嘅攝影師啦。係啊，你好攝影師啊！梗係啦，我已經將我哋已經將我哋公司嘅攝影師啦、助手啦，同埋有啲導演嗰啲騎碌擺上嚟㗎啦。而家未擺晒嘅係未擺晒。咁啊，睇下展鵬呢個導演係點樣擺佢啲嘢啦。睇下扮邊個。你好似仲爭條腰，有啲唔知有啲嘢有好多架撐㗎。唔係呢樣嘢用好嘅就係話，到時真係外景嘅時候咧，自己啲嘢可以擺晒喺度，即係唔使下嘅人攞。煎餅同麥包仲透露，新劇咧會涉及好多電視文化變遷嘅故事㗎，而幕後人員嘅相處亦都係一個重要嘅題材。咁睇嚟，麥包同埋煎餅應該有唔少嘅對手戲噃。不過相信大家更加好奇嘅就係今次煎餅會同邊位女士有感情線呢？我今次有2個靚女啊，一個就我媽咪思琪姐，養媽；一個就係我親生媽咪秀珠姐。係。咁呢2個就係咧感情線。咁當然亦都有阿翠如啦。咁但係翠如你講感情線啊嘛，咁啊要我諗監製睇下我哋個感覺會點，即係拍出嚟個感覺先，要或者再衡量咯。嗱，其實佢喺戲入邊有2個媽咪啦，即係譬如話呢2個媽咪其實對佢會唔會都好唔同？會唔同。喺劇情裏邊，我同思琪姐就好似思琪姐好似我女朋友咁咯。就係正如阿麥包所講嘅，就係話唔一定有血緣，但係你嗰個情係好濃嘅。咁秀珠姐就因為佢好後生嗰陣時就生咗我啦，咁佢會好多自己嘅生活啦，又擺低咗我，所以又寄居喺人哋唔同嘅地方。聽煎餅咁講，相信大家一定會好期待佢同思琪姐嘅深情對戲啦。其實思琪姐對於自己嘅角色都充滿期待㗎，事關今次佢飾演因為寂寞而迷上賭博而導致眾叛親離嘅母親，對思琪姐嚟講真係好大挑戰㗎。可能正係因為咁樣，先至可以令近排忙於同女婿排練舞台劇嘅思琪姐犧牲休息嘅時間，抽空兼顧兩邊嘅工作啊！我個女尋日翻咗嚟，咁我哋今日開始咧就一路排啦。咁今日就造型啊、見記者啊，咁所以其實係2件事一齊發生啦。但係其實即係舞台劇，大家知道都要經常要排戲，咁你先至會工當藝熟㗎嘛。咁但係譬如話點樣去盡量安排到個時間，即係又可以同時拍到劇，又可以做。其實我哋即係 TVB 啊，佢嗰啲工作人員都好厲害，已經同舞台劇嗰邊傾好晒嘅時間，大家點樣就啦嚇。但係我就會由朝頭早起身一路做到夜晚，然後再入廠咯。新劇除咗有思琪姐呢位大前輩之外，亦都有啱啱加入 TVB 大家庭嘅黃翠如。講到第一次參與拍劇，佢都顯得非常之開心啊！今次叫做你嚟到 TVB 係第一個劇集啊，點啊？個心情會唔會特別興奮啲？都係㗎，因為係咯，自己一路想入 TVB 就係好想試下拍劇，因為自己不停咁睇咁將來有冇機會咧？咁通常都係睇梁嘉琪嘅劇啦，咁終於有機會啦。咁你都好少時間睇到電視係啊，但係今次其實最開心係因為我同佢識咗咁耐啦，咁但係我哋就從來都冇一齊點樣合作過嘅，咁今次就第一次，然後我哋仲喺戲裏面咧係做翻自己啊，我哋做翻好姊妹，同埋我哋係會係一齊住㗎，冇錯，係啦，一齊住添嘅，係啊，跟住即係我嗰啲戲咧，其實工作嗰啲係即係呢一個名嚟嘅啫，最主要我喺戲裏面就係通常陪佢行街啊，陪佢喺屋企傾下偈啊，我哋好認真工作㗎。Priscilla 仲大包，因為今次飾演助理導演即係 PA 啦，所以咧經常就要俾飾演 AA 即係製作統籌嘅梁嘉琪咧去指揮做嘢噃。唔單止咁啊，就連拍攝嘅環境，嘉琪都比 Priscilla 嘆好多㗎。嗱咁啊，其實咧做統籌
好似唔使點外景喎，應該成日都係室內㗎嘛。唔好咁講，好似講到我好嘆咁。真係好似都係啊，好忙嘅，但係好多時室內工作比較多啲。係啊，我暫時收到嘅都係咯，即係都係負責點人做嘢咯。P 時咁易。係啊，不過佢哋係慘，因為佢要外景，要翻去第二度，係翻內地度拍。係因為佢即係呢個係綜藝嗰邊嘅，咁就會翻內地做節目，咁所以就會一班嘅製作人員一齊翻去咯。